大家好，我係朱迪啊。最近咧香港發生咩事，應該大家都知啦吓。大埔嗰度都係燒咗7棟樓咁多嘅，全世界咧隻眼咧都望住呢件事嘅發展啦。咁至於你話咩原因咧，我相信大家都睇咗唔少新聞啊，或者睇咗唔少影片啊。咁呢一度我就唔會再講噶啦。嗱，咁我喺呢一度咧多謝台灣嘅觀眾先，因為咧有唔少資訊俾我，問我邊一度有得捐款俾香港嘅災民啦吓。咁但係我個人咧就唔夠膽咧去建議俾啲台灣嘅觀眾咧有啲咩機構可以捐款啦吓，因為咧暫時嚟講咧，我覺得香港捐款嗰個籌款嗰個狀態咧都已經都幾足夠嘅吓。咁首先多謝你哋先。咁最近咧就好不幸地咧，就有啲人咧就以災亂港吓，趁火打劫。就諗住咧，見啲人捐款得咁踴躍咧，走去呃啲善款啦，係啦。咁所以咧，大家都要小心啲啦。咁呢啲真正以災亂港嘅人咧，我希望佢落18層地獄嘅。嗱，咁另外一個不幸嘅事件咧，就見到有學生俾人拉咗啦吓。咁有好多人都問我，香港係咪唔同以前噶啦咁樣？呢個咧好多台灣嘅客人都咁問我嘅，我覺得係嘅，係唔同以前嘅。因為咧以前好多嘢都可以做啦吓，而家就好多嘢都唔可以做啦，係因為咩咧？係因為法律嘅問題啦吓，大家都知啦。咁所以咧，如果有啲學生咧認為，我都應該出翻一分力啊，去做翻自己應該做嘅嘢啦，咁樣要諗清楚啦。最好唔好令自己咧身陷險境啊，咁樣啦吓，要自取一啲吓，大家醒目啲，至緊要安全，明唔明白啊？嗱，咁講下喺台灣咧，我哋住屋嗰啲啦吓。因為咧呢一度起嘅層數唔會好高噶吓，咁大概係11樓或者以上嗰啲咧就會天花板嗰度咧就會整啲喉管咧係有灑水系統嘅，咁相對比較安全啲。咁但係呢一樣嘢咧香港就冇嘅，即使你話你嗰層樓高到幾十層咧，咁室內都唔會有呢啲灑水系統嘅。咁呢度就係台灣同香港嘅分別咯。咁所以即係其實我都建議譬如香港將來起樓咧都可以仿效下呢一個安全措施咯，因為都幾緊要啊。就係因為睇見今次呢個事件咧，即係唔會話每家每戶都有自己嘅灑水系統咧，釀成呢一個咁嚴重嘅事故，我就真係覺得好不幸咯。嗱，咁呢個火災咧都經過好多日啦，見到有捐款數字，咁暫時都幾足夠咁樣啦。咁同埋都訪問到啲災民咧，有啲咧都已經收拾翻個心情吓，咁有啲咧都即係大部分都係已經被安置咗去一個安全嘅地方度住啦。希望呢件事可以盡快move on 啦，係咯。咁大家可以重新振作啦。咁我喺呢一度咧都祝福受影響嘅大埔嘅居民可以盡快重覓新嘅家園咯，即係好似冇咩可以做得到咁，但係希望大家都平安咯，係咯。咁不論全世界你喺邊度住都好啦，都注意安全咯吓，不論係環境安全啦，人心嘅安全啦。好啦，今集講到呢一度為止啦吓，咁希望大家都平安啦，大家加油。